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哎呀，你想點啊？你想摸咩？我哋呢度睇唔到噶，你有隻公仔喺隔籬啊嘛，係咪啊？哎呀，好難定到佢啊！喂，唔得，因為今日咧要擺偉大嘅維尼喺度，因為實在太犀利啦，主席。哎呀，但即哇嗱，哇出嚟，哦，勁啊勁，係冇咗隻眼繼續喺度。點咧？佢有啲咩好處咧？近排維尼有啲咩冇問題咧？係真係勁啊！今季哎呀，算啦，好啦，我哋都係。即係佢係神龍見首不見尾，擺翻我哋先。喂，習主席近排你知唔知好犀利喎，大佬？佢做過啲咩嘢？佢去咗邊啊？習主席係開會咯，天津開上合會議咯，做啲咩做過？運籌帷幄，決勝於千里之外啊嘛，係咪先？喂，近排翻天覆地喎，中國，即係呢招勁喎，呢招就係股票救全家啊嘛，重現江湖啊，大佬。喂，個 A 股係。砰砰聲咁嚟喎，係嘛？我覺得呢招真係好犀利嘅呢招，即係正所謂炒股醫百病啊，又嚟過啦！嗱，我哋陣間講啊，真係，喂，呢招不得了。我想講喎，呢個係咪中國嘅上證指數係再創新高啊嘛？傳說中係咪？年內新高，歷史新高就未到嘅，歷史新高就佢開嗰陣啦，你唔好計嗰陣。唔係14-15年嗰時，你有冇印象？14-15年呢個 A 股大牛市嗱。等我為大家溫故知新一下啦，嗱，因為當時14-15年嗰時候咧，我好有印象嘅，因為咧爆咗之後咧就好大鑊嚇，嗰時咧對於我另一個網台咧都好有壓力嘅，因為咧就輸到趴街，好多人係咁集3萬幾啊，冇記錯嗰時候3萬，對上一次唔係前一次應該3萬幾點就係嗰時嚟嘅。嗱，當時咧發生啲咩事咧？就係呢個肖建華事件啦。當時咧發生咩事咧？就係呢個不斷熔斷啦。當時發生咩事咧？就係呢個係啊，仲要係上升熔斷啫嘛。嗰陣時係升熔咗啊嘛。係唔知升定跌啦，總之就係咁熔啦。仲有啲咩咧？惡意沽空啦，係嘛？仲係要唔要猛牛啦？要健康牛啦？全部都發生晒14-15年。各位網友，10年之後，正所謂10年磨一劍，呢把 A 股神劍係嘛？終於喺習主席即係大家有冇睇以前嗰個咩大力神軍咧，咪掹把劍出嚟嘅？嗰個邊個啊？即係阿諾舒華生力啤咧，做嗰個咩啊？咩 He-Man 啊？冇人睇嗰啲咩 係我想講 He-Man 呢啲年代嘅嘢咧，你唔好講出嚟添啊！即係骷髏堡賜我力量嗰啲冇人記得㗎啦，已經冇錯。A 股賜我力量，哇！再10年之後，習主席再次掹咗呢把鋒利無比 A 股之劍出嚟。睇下能唔能夠能醫百病，真係好勁啊！大家冇以為我誇張，真係冇以為我誇張。陣間我哋陣間先講啦，係咪先？即係。但我呢個先問咗先，其實我已經忘記咗。你講健康牛嗰 part 咧，我記得翻有少少印象，好似曾幾何時聽過呢一句不要猛牛，要健康牛。但係我記得咧，前嗰輪仲有一個時代咧，係我哋唔好翻工啊，炒股票，跟住然後就賣樓炒股票。嗰個年代係咩時候？我記得其實冇。就係冇14年咁耐㗎話，即係前嗰輪有一輪話炒股票嗰輪咧，係咪上幾年發生嘅就係 A 股呢啲咁樣嘅熊市問題？2020係咪升嗰輪上去㗎？即係差不多㗎，5年內我記得係發生過一單咁樣嘅嘢嘅。當其時大陸嘅股民咧，突然間就話：唉，做乜鬼？即係同大家一齊翻工啦，最緊要係炒股票，然後借咗屋企錢一齊炒股票。2020年代發生啫嘛。如果我對翻幅圖嘅話呢，其實差不多係嗰個時候嘅嗱，因為我幅圖就 A50嚟嘅啫，我睇唔到咁多嘢嘅。2009咁但係我2009喎，你話
2020左右啦，冇有一輪係股市熱噶冇嘛。2020已經以咩啦？唔係嗱，你講過咧有少少反彈咧，應該就係、都係嘅，都係嘅，你講啱嘅。急升嘅喎，係啦20有一輪係急升喎。你啱嘅。2020、2021嗰頭咧升翻幾多咧？3500左右嗱，經已好難得噶啦，因為由3000頭升到3500，升咗1成。但都係但3000幾。我記得咧年內有一個仲大鑊嘅，唔知做乜鬼喺2024年8月度，我純粹睇翻幅圖啫，我已經唔記得咗係咪嗰個日子啦。嗰輪係突然間爆升一輪。冇錯啦，啊你果然係心水，果然係新一代嘅股神才子，股神才子。喂，人哋賺錢我知，我自己賺錢我就唔知嘅。喂，題外話，我哋個逢堂研習班咧，係我哋就係要找數啦。各位網友稍安毋躁，我哋係會找數嘅。你提出唔好找住，近排咧，我記得上一集講過呢一個找數嘅時候咧，之前我哋係咪話買2張 call 嘅？諗住下集找數係咪要斷一斷先？我嗰2張 call 都蝕緊錢啊！可唔可以？係咪呀？上星期五咁升法都蝕，你睇下最新價格先啦。好咩啊？最升嗰隻嗱，我個 Nvidia 隻 call 好似跌翻落嚟啦，已經即係之前係賺過30% 錢，而家好似得翻爭2% 先至平手。但我隻 TSM call 唔見咗30%啊，大佬！我非常之反對做 option， 我不如唔係啦，我決定唔好講 option， 我費事令到你越嚟越泥足深陷。我個原意都唔係講 option 呢樣嘢噶。OK， 好嗱，我哋留待逢堂研習班再慢慢商討。嗱，你講緊8、9月咧，你都點得非常之好啦。我正想講咧，就係有啲似上年8、9月發生嘅事。上年9月或者8、9月發生咩事咧？就係美國減息啊嘛。如果你有印象，其實我想問上年8、9月發生咩事呢？過咗1年呢，我都唔好知嘅。上年發生啲咩事？無端端升咁多係升乜嘢嘅咧？本身係因為你覺得即係好似因為拜登政府年期，你應該都好似係一個史前嘅，即係對我哋嚟講好似一個史前嘅一個時期嚟嘅。你再問翻我究竟再1.0，因為1.0反而有啲印象。拜登時期真係哇，即係因為各位網友即係你有留跟進住我哋兩個頻道，你都知道我哋即係日日都咁多消息發生，係咪先？即係講緊喂4月啊 ，reciprocal tax 啊，好似已經係一個世紀之前咁樣啊。4月係咪上屆政府啊？4月特朗普啱啱上任嗰時，好似2個世紀之前咁樣。特朗普啱啱贏嗰時候11、2月啊，大家都唔記得發生咩事。OK 嗱。上年9月發生咩事呢？就突然之間減息，呢個亦都係呢點解呢？即係我亦都覺得有理由嘅。點解特朗普呢咁 Q 想打死呢個唔係即係咁憎呢個鮑威爾啦嚇？OK 就係上年個通脹都只不過啱啱緩和咗少少，係突然之間連減幾口息，有一口係減50點子嘅，係就 exactly 就係上年9月。嗱，咁然後當時關中國咩事呢？嗰邊減息，咁中國喺度炒爆咗嘅可以。炒啲乜嘢呢？就係炒呢個開始呢個叫做減息週期啦。咁呢，就市場就開始興奮啦。咁然後呢，當時候呢，港股係17000點。如果你繼續升到而家呢，係升到接近26000呢，即係升到9000幾點，就係始於上年嘅9月，係突然之間大合奏。係嘛？呢個哇又減息啦，升啦，零零零升，其實都只係一個藉口嘅啫。OK 嗱，當時上年9月咧，如果冇記錯咧，仲有啲咩消息咧？就係唔知咩開放咩國家隊入市啊，借錢俾你去回購啊，嗰抽嘢啊嘛，記得我哋嚇，咁我哋好興奮，我哋好興奮為佢打氣啦，咁樣結果咩？我記得嗰陣時係咩啊嘛？你可以將啲不良資產俾政府，然後將佢做抵押，然後政府好似俾翻啲錢你。其實跟咗1年，我哋都唔知道其實嗰個結果係點樣噶。其實係咪有冇不良資產俾咗政府去做抵押咧？呢個我哋都未知。佢嗰陣時講法就係用不良資產換翻啲優質資產，即係例如國債咁樣嘅嘢啊嘛。咁有邊一間嚟申請咧？冇數據㗎，去到1年之後都係。你唔好問啲咁認真嘅問題啦，即係等於而家當時當一個男仔同個女仔講我愛你，我俾晒所有嘢嚟佢，你唔好咁理性㗎，你俾啲咩我先？係咪先？嗱，你係咪你講架車？你呢啲咧，其實即係1年前嗰啲係咩咧？即係你係咪結婚嘅時候喺接新娘嘅時候門口讀嗰堆嘢啊？冇錯啦，係咪先？究竟你 partner 有冇問翻你？究竟嗰堆嘢有冇兌現過咧？係嘛？無論呢個生老病死、危疾，我都一定係永遠同你喺埋一齊嘅，
唔係邊喎，有講呢啲㗎？你接新娘嗰啲係話咩？衫係我洗，飯係我煮，錢我俾晒你㗎嘛？有冇做過？有冇做過？呢件衫你話拎去乾仔嘅，你話同我洗嘅咁樣，冇錯，你唔好問你咁複雜。我哋嘅結果，上年嗱你睇到上年8、9月咧，我啱啱先睇翻 A 股係2800嘅咋，2800、2900啊，橫行咗幾耐啊？嘣一聲，一個9月就去到3800，接近冇，sorry，對唔住，當時去到3000幾啦，3000即係超越咗3000點啦，一下升上去。好啦，一年之後，你問翻都唔知升咩嘅嗰時候，一年之前係嘛？唔緊要，橋係唔怕舊嘅。我哋今年又玩過，哇！如果26000又升9000點，35000都嚟緊咯，係嘛？我純粹無聊咁樣問呢個問題啫。上年升嗰陣咧，我同你都拗爆頭噶啦嘛。嗰陣時恒大爆咗未啊？爆咗噶啦嘛。跟住然後內房嗰啲咩地方債係咪繼續有問題啊？繼續有問題噶嘛。跟住然後所有嘢係 as usual 地嗰啲咩通縮問題啊，特朗普上台啦。嗰陣時咪有關稅戰啦，但係嗰堆嘅問題、內政問題開始燒緊內銀，都係已經喺度噶啦嘛。咁跟住突然間就話美國減息，我哋炒上去咧咁樣，跟住嘭一聲炒上去啦。好啦，好啦，你翻到去另一個時空就係啱啱好上個禮拜又炒上去。可能都因為減息啦，可能係因為 Jackson Hole 啦，可能因為其他嘢啦。咁但係你嗰啲恒大啱啱今日先 delist 咗，跟住我哋一陣間我哋就會講一大堆公司嘅盈利警告啦。跟住然後我哋又發覺嗰啲內房債從來咪地方債又未解決啦，銀行系統開現出問題啦。升咩啊？咁升咩啊？ specific 啲，我哋有啲網友要求高啲嘅。我哋唔好淨係講個問題。嗱，你頭先你講過咁多樣，我全部都係比較一下嘅。嗱，我哋比較1年前。因為1年前咧，又係美國所謂嘅炒美國減息啦，勁啊！呢個唔係美國炒減息，係我哋去炒美國減息。OK， 嗱，上1年前，咁你買美股啊？你做乜買炒中學股咧？外國啊嘛，要你明唔明啊？好啦，上年炒美國減息，OK，咁啊，1年之後，頭先 Jackie 講幾樣嘢，先講房地產先啦。房地產有冇好轉跡象咧？完全冇，係咪先？我哋咁仲有今日見到恒大咧，就已經係 delist 咗嗱。我見到我哋啱啱新聞咧，其實我準備咗，不過本身唔關呢個新聞事嘅，就係萬科係講緊一個 record 係17億嘅半年嘅損失喎。咁炒咩咧？冇所謂啦，嗱係啦，你噏晒一大堆名出嚟，總之要違約嘅又繼續違約啦，係嘛？跟住樓價跌嘅繼續樓價跌啦，係完全冇好轉過，仲要殺到嚟香港。係嘛？香港都喂之前嗰隻路徑咁啊違約啦，我哋都呢個節目唔知有冇講過，即係我其他節目一定有講過。喂，當時叫大家千祈唔好掂，係嘛？喂，40-50%千祈唔好掂呢啲咁嘅嘢，結果就違約啦。就算你唔違約，佢嗰招叫做展期，係咪？嗱，即係佢又唔係違約嘅，不過你又本金你又攞唔翻，利息你攞唔翻，你好神奇啦。咁即係咩咧？嗱，佢冇違約。總之你就係又冇本金，又冇利息咁好啦。總之房地產未解決咯，消費內需有冇好轉過？唔使講啦。上次個 CPI 係持平，但係都跌咗好耐啦。咁但係連續之前幾個月係通縮緊㗎嘛，所以嚴格嚟講，其實應該通縮繼續啦，係咪？通縮挨緊0嗰度啦。PPI 34個月繼續負數啦。嗱，即係話繼續內卷，係嘛？有一樣嘢咧係一定係 Q 乜認證內卷繼續發生嘅，就係習主席話要反內卷啊嘛。咁你冇內卷，你點會反內卷呢？係咪先？好啦 ，OK， 好啦，繼續第三個固定資產投資繼續跌啦。Fixing FDI 大家自己 search 睇翻 FDI 係跌到唔知跌到趴咗喺度啦咁就。而呢樣嘢呢，然後新親貸款係仲要有還款啦，仲要還款啦，係咪先？啲人唔借錢啦。FDI 都仲未講完，FDI 好關嘅設廠事啊嘛，設廠又好關出入口事啦。1年之後有啲咩分別啊？分別咪多咗特朗普咯，分別就係你要俾美國30%至55% 關稅咯，係嘛？分別就係你對美國嘅貿易順差大減咯，減到得翻唔知個3成咁樣，咁你話咁咪我出口頂得住，但係你要去非洲7月出口非洲升4成OK， 好啦，咁即係話種種我哋橫睇掂睇以我哋凡夫俗子呢，比1年前呢全部都差咗嘅，係啦，咁但係唔緊要。你知道升啊，係啦，佢只要升就得噶啦，升啊，只要升就得啦。OK， 嗱有一樣嘢咧係可比14-15年嘅，點樣去嗱呢樣嘢未必有因果關係，但係有個極
高嘅相關性，就係、嗰個叫 margin rate，即係話咧借錢炒孖展嘅比例。中國嗰個孖展咧就叫融資融券嚇，即係借孖展，同埋呢個叫炒期貨。OK， 咁唔緊要啦，我哋簡單理解，總之就係借錢炒股票。借錢炒股票咧，嗰個餘額㗎，即係話借咗幾多錢咧？根據台面嘅公開資訊咧，大約係2萬億左右。2萬億係咩概念咧？15年嘅高峰咧就2萬幾億，即係話而家係挨近1415年嗰個 level 啦。嗱，1415年咧，先嗰個上證我而家 check 先。當時咧1415年就去做先啊，上證5000點，5000點，跟住咧一嘢嘣一聲跌翻落去3000點，我唔係好多啫，OK， 2000點啫，係咪先？對於恒指嚟講，2000點好少嘅啫，不過人哋5000點嘅啫。一嘢跌4成，成個資本市場打瓜咗咁滯。當時就話要健康牛，好啦，咁而家可能發覺主席就覺得10年咧應該大家都好善忘，即係都唔記得噶啦。我哋再嚟多次，係咪？再谷多次，哇！3600 A 股3700、3800、3900，嗱，天時地利人和齊晒。首先美國又可以炒美國減息啦，係嘛？跟住就冇啦，講完啦。你講啊，你講有啲咩好利好因素啊？你講嗱，總之咧，我哋就乖乖地睇主席表演，我睇下今次咧，你個煙花可以升到幾高啊？就係咁樣。我就係想問一個問題啫，其實點樣炒上去嗰啲嘢嗱？即係我唔係話講緊係一啲咩業績好咁，然後點樣逆個股價上升喎？你炒上去要俾錢噶嘛？即係要大家有啲 expectation 啊，大家就要有一啲即係市場有唔同嘅 market player 機構投資者互相搭上去，你先至炒到上去噶嘛？即係中國個股市，難道真係唔通幾家國有嘅自己炒下上去，炒嚟做咩？喂，咁嗱 ，OK 嗱點嗱你點樣炒上去咧？嗰個實質操作我梗係唔知啦，係咪先？知我都唔話俾你知啦。嗱，呢個行業我哋約阿蕭公去講下啦，咁樣樣。咁我哋先假設有呢個主導思想啦，係咪先？咁呢個我諗大家都唔會太懷疑嘅，係咪？咁畢竟嗰啲都係國企啦，啲股票都國企㗎。係咪？咁畢竟揸住嗰啲，咁你都係國家能夠控制嘅人啦。咁佢要放水，要控制人，唔係好難嘅。咁你話炒上去點呢？嗱，呢個就反而可以講下啦。咁我聽過唔同嘅 version 嘅。嗱，有一個 version 呢，就話，由於樓價呢接近冇得救啦，已經救唔到啊，係咪先？嗱，佢之前已經放寬啦，放寬到佢連北京都放寬咩2套房喎嚇。咁你即係話，即係殺到一線城市啦，2、3線城市都唔使講啦。OK 咁樣樣。咁樓市嘅重要性就係財富效應啊嘛，咁呢個你就大家香港熟悉嘅都知道啦，即係樓市點樣影響你嗰個消費意欲一定有關事咁樣噶嘛。咁既然樓市俾唔到財富效應呢，就得一個地方可以俾財富效應嘅啫，咪就係股市咯。就係個股市啊嘛。嗱，好啦，跟住原來個股市我咁炒上去啦，樓市咧炒上去咧，你都仲還可以，因為係標價嘅啫嘛。咁跟住原來個交投量唔係好大，你慢慢炒都 OK 啊。你股市你要喺第二度攞嚿錢出嚟，要攞股市好簡單嘅啫，只要俾你要買，唔俾你買。咁咪升硬咯，啱啊！但係個問題就個錢喺邊度嚟啫？我買股票啲錢要買就買咗，然後唔買嗰啲擲咗喺個樓度噶啦。咁我都要放咗某啲嘢我先買到噶。我無端端間公司做乜鬼有錢啊？嗱，以上呢個劇情呢，就純屬係創作啫，如有雷同，實屬係巧合嘅啫。上7月嗰時候，中國嘅新增貸款係20年首降啊嘛，即係話銀行借唔到錢出去啦，係咪先？係。咁好啦，咁銀行借唔到錢，咁啲錢嚟做咩啊？係咪？呢錢嚟做咩先？你喂，銀行要做生意嘅喎，唔係喂，我借錢嗱，假設有2個人，一個人就問你，喂，我想借你嚿錢，我想開廠啊，你搞咩啊？我想搞 AI 半導體。嗱，假設有個人得啦，唔使。咁另外咧冇，係啦，另外一個人就話，喂，我收到風咧，個股市炒一轉喎，嗱，我借你一轉，我嚟炒股票。哦，咁我寧願你借個股票去炒啦，你都係跌極有個譜啊嘛，大佬。係啦，喂，我借錢炒 A 股。跌極啊，都有一半啦，係咪先？你要買整 AI 半導體發展，你人頭都落地啊，係嘛？你一間大佬俾養豬場嗰啲點算啊？大佬嗰啲肯定冇。仲有啊，你而家發展 AI 半導體又好，電動車又好，無人機又好，全部都咩啊？內捲緊啊嘛！你違反國家政策喎，而家要反內捲喎，係嘛？
咁我買咁有冇啲錢我嚟做啲咩咧？係咪先？喂，炒翻轉嗱，有幾大利好幾大利好。我第一即係唔係三大利好啦？我就咁諗都諗到三大利好。第一勁啊嘛，係咪先？喂，即係不呢啲嘅輸人不輸陣。你呢個咩？你呢個咩 proposal 嚟㗎？你 topic sentence 係勁啊嘛？喂 point number one 喂，你呢個係個門面功夫嚟㗎嘛，大佬，你話俾人知我哋資本市場。喂，如果唔係點解仲講東升西降？嗱，你幾耐冇聽過人講東升西降啊？好耐冇聽啦，係咪？特朗普上台之後就冇聽過。唔係特朗普上台嗰2個月都有聽嘅，4月之後咧一打關稅就冇聽，都冇再講啦。OK 咁樣。喂，起碼話俾人知，我哋作為國際金融中心，係嘛？中國就係最勁嘅市場之一，起碼做股市係第一嗱。咁你話呢啲好虛嘅啫。好啦，實質用途，財富效應係嘛？財富效應咧唔係真係令到嗰啲人咧揸股票啲咧會使到啲錢，唔係真係刺激內需嘅。有幾多人揸股票啫？你諗下啦。得個1億股民，同埋嗰班人係要使咗錢㗎啦，係同外資講係嘛？同大炒得㗎，係啦，同個世界講嗱，我哋將會有財富效應，你哋繼續嚟投資啦咁樣。咁仲有第三，即係好似某個地方咁樣，將個港股炒咗上去之後，就同外資講：你哋啲咁樣嘅銀行唔好走啦，唔係淨係得14000嘅，炒下上落都炒到2萬幾啊！咁你咪擺翻間簡街喺度咯，咪就咁喺度炒咯，擺翻間 Jane Street。係啦，嗱呢兩點咧都比較虛啲嘅，即係大家可能當我講鬼喎。嗱，第三點咧就有待引證啦，跟住我嚟集資啦，炒喺股市。係咪有用噶嘛？呢個但係佢會跌翻落去噶嘛？唔好理啦，我當你集咗出嚟啦。唔好理啦，你唔好咁靜先。你唔通晾住喺3萬幾、3000幾、4000咁咩？你唔通晾住喺度咩？你講得好啱啦。正所謂股市猶如逆水行舟，不進則退，唔好俾佢落翻嚟嘅方法就係繼續夾上去，係嘛？繼續嗱，你呢啲咧，你翻譯翻做普通話咧，翻到去啲內地股民就係講呢啲嘢。係啊。今次咧，我哋成功噶啦，習大話唔會落翻去噶，所以一齊炒到去上5000點。畢竟咧唔會跌落嚟嘅。因為而家講咧，即係我哋未出發先興奮，因為我哋見到習主席突然間咁偉大，即係我哋又興奮住。咁我哋嗱，因為畢竟只係升咗2-3棍啫，就未知嘅，係咪先？你唔好話5000啦，你4000都未到，係嘛？但係我哋見個勢頭咧就好似曾相識。嗱，我哋要觀察住嘅。呢個我諗觀察1個月左右啦。嗱，如果真係個市係咁炒上去，嗱，我哋見到有啲人物出翻嚟，即係譬如有啲股神就出翻嚟啊，劉央又來了，胡錫進就出翻嚟。誒，我好耐冇見啦，各位朋友，我又出嚟炒 A 股啦。嗱，咁咧就開始成型啦呢件事就，但係我哋就未肯定。咪仲有一堆個咩上海嗰啲咩叫上海佬乜乜嗰啲咧？唔係話即係核突嘢嗰啲啊，而係有啲阿伯咧着到爛身爛世，但喺抖音講股票㗎嘛。係啦，好當其時喺上年8月好多呢啲咁樣嘅人嘅，係啊，同埋街坊公園咧就會有啲街坊股神出現咗㗎啦嘛。嗱，所以咧即係奧妙嘅呢個可能性一嗱劇本一就係話咧，由於飯都冧檔，唯有谷起股市，萬般皆下品，唯有 A 股升。嗱，呢個劇本一。咁而呢樣嘢呢，可能有個劇本二。嗱，呢個劇本二呢係鬼故嚟嘅，永遠都好似世界末日總會嚟嘅。就係唔係啲外資夾多轉就走佬呢？嗱，你永遠都講。永遠都唔知。嗱呢一個咧，本來個鬼故咧就要配合一樣嘢嘅，就係中國要有資本限制噶嘛。嗱，我當啊，你夾到咁高，香港港股都得㗎，你夾到高噶嘛。咁跟住之後就啲外資可以 put 翻佢落嚟噶嘛。中國做唔到噶嘛呢啲嘢，點做？你而家唔係夾高港股啦，夾高 A 股。A 股夾高完，你估港股唔跟咩？係嘛？實會跟噶嘛，大佬，即係呢個要跟咁，就配合咩？配合啲乜嘢嘅？嗱，本來呢個咧就話啲網友就話，聽咗10幾年啦咁樣樣，唔係喎。嗱，你要諗下，運 Bridgewater 走晒，OK，就係 Bridgewater 咧，我哋有理由相信佢係最早走嗰啲啦。咁你仲有好多跟尾噶嘛？係咪？嗱，係咪呢樣嘢咧？咁樣咁做第三樣嘢咧？呢個就比較務實啲嘅，夾高個市你就可以集資咯。因為而家咁難借錢，係嘛？你唔喺銀行度借錢，咁喺股市嗰度集資咯。咁好啦，咁我係主席嘅話，嗱呢個就由下而上啦。哇，主席，喂，你銀行又唔放水俾我，咁我點搞咧，大佬？喂，我即係我運作唔到啊，執笠噶咯，執笠就大家瞓街冇嘢做噶咯噃，咁樣樣。咁你要點算啊？我要資金營運咯，咁樣樣。咁你除咗銀行之外，做啲咩方法咧？因為銀行畢竟都窄窄地，係咪？近排啲地方政府都唔好掂咁樣。
股市咯，股市可以集資係嘛？得㗎啦，嗱好易嘅啫，即係放1000幾百億落去係嘛？股市係升幾千點，我都係集嗰100幾廿億嘅啫，係咪先？一個打家知嘅都集晒。嗱，我呢度集100幾廿億咧，我夠頂1年半載係嘛？我間廠我請2萬人嘅 OK。咁啊，可能主席啊，即係中證監啦，或者咩都好啦，一批之下，咁啊好啦，咁啊下半年繼續集資啦，呢個亦都有可能嚇。咁你配合個大環境啊，美國又減息喎，係嘛？仲有啲咩好消息啊？美國又減息喎，仲有啲咩好消息啊？美國減息咯，係咪先？如果唔係你有咩好講咧？係嘛？嗱，貿易戰唔講得啦，而家。O.K. 貿易戰講咯，陣間我哋講貿易戰啦。你發覺而家成個經濟衡量經濟各方面指標，其實冇嘢講出嚟喎，係嘛？你仲要嚟冇好消息有講，冇乜好消息。你仲要嚟，仲要打，而家係仲要反內卷嗱。各位網友咩叫反內卷？反內卷嗱，我哋當內卷係一件壞事，反內卷理應件好事啊，啱嘅。反內卷理應好事嘅。問翻各位，我哋溫故知新，我哋笑談中國經濟起家講乜嘢啊？恒大啊嘛，恒大爆煲係嚟自於乜嘢啊？3條紅線啊嘛，3條紅線咩個 logic 個當時情況就係咩？就係你房地產炒爆咗，借爆咗，咁你要收翻佢，咁收翻係咪好事啊？收翻梗係好事啦，但係過程係咩啊？爆啦咪就係。咪就係爆咯，咪仲要係3條紅線，係驚佢咩啊？驚佢爆咯，然後出咗嚟之後，結果係咩啊？爆咗咯。好啦，咁而家內卷個問題就係咩啊？咪就係舐嘢咯。OK，咁你要反內卷，咁 OK 嘅係件好事嚟嘅，但係過程係咩啊？爆咯，咪就係舐埋係咯。嗱，內卷咧，我都準備咗單新聞出嚟㗎。其實咧，我覺得咧，即係習大話要反內卷，係咪真係反到咧？嗱，今日咧喺 Nikkei 就出咗個新聞出嚟嘅咧，我覺得佢係有趣嘅。佢係直頭話咧，反內卷啱嘅，因為反內卷咧，習大落指令落去，唔俾搞價格戰爭。咁因此唔俾搞價格戰爭之後，好啦，阿馮，如果你又要攞生意，你唔俾搞價格戰爭，我哋嗰陣時仲話過啊嘛，就會唔會係叫晒全世界一齊唔減價，然後自己偷偷地減價啊嘛？我哋都實在太過好人啦，我哋覺得咧，原來大家係會有一個人犯法啊。點知咧，今日出到嚟嘅新聞出嚟就話咧，喂，原來而家價格戰咧係大家好合法嘅。完全唔會減價，不過會乜嘢呢？送 coupon，跟住呢就係嗰啲 design 手袋，然後半價，跟住呢冇咩就免費食物，我唔減價啦。不過買1送1係咪先？或者我唔係買翻自己餐廳買1送1，你係訂購美團訂好多，跟住之後俾翻 coupon 你，以後有免費食物有，甚至乎頭先就話呢，就係話因為美團同其他聯成咗出嚟，所以你買美團產品你可以夾手夾腳隔離喺一啲即係 designer bags 啊，即係嗰啲嘅名牌手袋嗰度呢，就俾翻一個半價你，完全冇打減價戰啊，冇呢一個嘅價格戰出現，所以因此唔係內卷。喂，你出到嚟呢一度，你咪真係同你講點搞啊，大佬！即係又話反內卷嘅，最後咪捲得大鑊啲咯。而家呢下，喂，大佬，佢唔係價格內卷就唔代表佢唔係內卷啦。你覺得好啱？你真係對呃鬼食豆腐。咁政府文件叫我哋話唔好內卷，唔好打價格戰啫嘛。我冇打價格戰啊。係冇錯，即係。呢樣嘢我令我諗起咧，就係香港個樓市咧。即係如果大家係有心水清嘅，你咪知道近排香港嘅樓價咧，其實就睇你點睇，跌得多與唔多咁樣。我就覺得就唔係跌得好多啦咁樣。對於你可能你譬如你借阿媽，即係你叫做你啱啱做咗按揭，啱啱呢幾年上車，你梗係覺得跌得多啦，因為入肉啦嘛，基本上係。但係其實唔算跌好多，但係即係大家冇開心住。個原因就好似你所講。因為佢有個台底價啊嘛，係咪？嗰個回購，你嗰個回購去到1-2成嘅，咁你真係玩嘢啦，大佬，係咪先？咁呢個係好離譜。嗱，陰陽合同呢啲嘢咧，喂，大佬真係中國名牌子嚟嘅 ，OK。係嘛？即係佢，但係問題就係我哋估唔到個陰陽可以差咁遠啊嘛，大佬！你差咩？以前你有冇見過喺大陸咧買樓？其實講以前係講呢10年、呢5年嘅咋。中國樓價跌得好勁啦，跌得最金有一輪咧就係話唔俾再減價，因為咧要有個參考價格喺個市入邊，你唔指導價格。咁所以結論係咩咧？你買一層上海嘅樓送裝修、送家私，跟住之後咧發覺有離譜嘅就係買層上海樓，蘇州嗰層你要唔要？我俾埋你，
即係你買層上海係送埋蘇州嗰層俾你，咁係冇價格戰咯，冇減到價格㗎。呢啲咧其實係如果有監管嘅話咧，你係要防止呢樣嘢嘅。即係我哋亦都不斷同大家講啦，呢個用經濟 ABC 同大家講，就係價格係會有個功能，就係去攜帶個信息啊嘛。即係佢個功能就係俾個資訊你啊嘛。即係如果個價格係咁升嘅話，你覺得喂多人買喎，係嘛？即係多人買咁樣，咁當然價格係可以被 manipulate 啫，即係佢可以被操作嘅咁樣。所以點解 manipulation 理論上係犯法咯？就係因為你操縱價格，點解呢件事係犯法？就係因為你會帶來一個錯誤嘅資訊咁樣嘛。咁好啦，咁你話某程度上有做一啲嘢去作為一個少少嘅操縱，咁啊人都會有嘅。係咪？即係譬如話做妹又冇，或者我即係譬如好簡單，譬如嗰啲咩限量版咪咯，係咪？譬如我整個限量版嘅公仔出嚟，淨賣10個嘅咁樣，哇價格好高咁樣 ，OK 冇問題咧。咁你第一樣嘢問題，你唔係差咁遠啊嘛，係嘛？第二樣嘢你唔係成個市個價格都係錯咁樣噶嘛，咁就會咁啊好大問題啦。就好啦，譬如咧頭先阿 Jackie 講嗰單新聞就係話譬如而家個減價情況就係，譬如我買杯咖啡。係咪表面上係20蚊咁樣？哇！原來只要送3杯咖啡咁樣，咁啊出現個咩問題就係你唔知佢真正嘅產量係幾多？即係而家你要反來卷啦，反來卷好啦，咁我就全部產量減2成，咁你嗰度好誇張啦，其實好誇張噶咯。點解仲係來卷緊嘅？原來個產量係2倍嘅，係嘛？2倍即係譬如我當100 demand，你 supply 200嘅，你減2成都係得翻160都係 over 60% 喎，原來你要減一半喎，喂減一半即係點啊？執一半廠啊，係嘛？或者定係有全部廠淨係將個產能減50% 啦，好誇張喎！所以呢個就係嗰個低效率嘅計劃經濟出現個問題。點解基本上喺歷史上面計劃經濟接近即係好難長時間 sustain， 就係話你如果係市場經濟，大家睇住個價格做人啊嘛，即係譬如你跌價嘅話，咪即係 over supply 啦，咁我咪轉咯。係啦，即係譬如你一對波鞋得到賣到2蚊一對嘅話，咁我點做蝕底喎？始終我咪賣波鞋咯，係嘛？咁我賣波鞋，我賣波衫得唔得啊？賣波褲，會達到個 equilibrium 啊嘛，係嘛？咁而家係啊，即係 Jordan 唔興嘅，我哋就轉下一隻啦，係咪先 ？New Balance 而家好啲啊嘛，買 New Balance 咯，係咪？係啦，冇錯。但係你中國唔係喎，中國一窩蜂咁去喎。哇！你話有喬丹牌得喎，你話得成個省都係做喬丹嘅，一年產量50億對，哇！咁啊仆街啦，基本上係。同埋最大鑊係咩咧？佢係持續地價格唔啱啊！即係譬如話我衰咗一次嘅，喂，我整一堆喬丹牌出嚟唔好賣，我下年即刻轉，喂，即刻打翻俾 Adidas 話，喂，我同 Adidas 可唔可以轉做你嘅代工廠啊？佢而家唔係，因為政府有個指導出嚟就係我要打喬丹牌，打出世界國際，唔該你同我錯價都好，同我打足10年，咁然後就係咁 over production 啊嘛。我另一單新聞我準備，我而家近排幾好有埋 PowerPoint 係咪先？即係後尾另一單新聞準備咗咧，就係 Nikkei 嗰度咧，佢係啱啱報出嚟呢一單咧，其實 Senior Analytica 喺上個禮拜都有報嘅，就係呢一個日本嗰邊咧，去 check 咗究竟嗰一啲電池嗰個 supply 同 demand 嗱，係人都知㗎啦，電池就一定係 over supply 㗎啦，over capacity 咗好耐啦。2023年嘅時候咧，嗱佢用個計數去計咩咧？就係計 gigawatts hour， 咁就呢一個係總電量啦，即係你電嘅 output 乘翻時間，咁呢個好合理啊。咁過往23年嘅時候咧，就應該差不多係即係2000個 gigawatts， 對於大概個 demand 咧，大概唔夠1000，咁一定係已經 over supply 咗2倍㗎啦。咁然後24、25嗰啲咧繼續 over supply， 不過抵死唔抵死係乜嘢咧？就係突然間大家發覺原來歐洲唔興電動車，歐洲同美國而家開始發覺電動車係 OK 嘅，但係有佢 limitation， 買少咗電動車。咁但係你下邊嗰啲咩寧德時代啊，跟住然後嗰啲咩刀片電池繼續出㗎嘛，出到嚟而家結果係啲乜嘢咧？有機會計到出嚟咧，喺2026年咧。嗰一個嘅電池係會 over supply 咗3倍，即係2026年按而家產量咧，應該去到4000至4500嘅 gigawatt， 但係其實個 demand 係1000零嘅咋，仲係用緊1100幾個 gigawatt 嘅啫。咁然後最高峰去到2030年嘅時候咧，根本上係即係基本上已經係追唔到嗰個 demand， 完全追唔到 supply。而當中嘅 supply 主要咧70%嘅係嚟自中國。簡單嚟講就係。
咁點咧？阿習大大話同我哋反內卷 cut 內需，我哋要 cut 幾多？cut 1/3。你啲寧德時代咧升到其實好勁噶啦，唔係所以其實寧德時代一上市嘅 timing 都好準嘅，你擺明知道個市場飽和啦，咁咪拎嚟，咁咪你要咯嚇 OK 咁樣。咁你見到咁呢陣子個市係咁升，寧德時代都冇創新高啦，即係你即係嗱，不過咁我哋又我而家就盡量唔好用港股去解釋翻嗰件事，因為你好快可能佢打臉，係咪佢2日後都升2倍咁樣得噶嘛？先咁樣。咁但係嗱，解釋之前你見到寧德時代好明顯呢陣子又冇跟其他嘅股票嘅升幅，咁啊其中呢個原因啦。好啦，答翻即係講翻你個問題就係、好啦，佢我哋都成日提及呢個問題，嗰、個內卷情況點會發展到今日咁嘅田地咧？咁樣你話產量升幾倍喎？就係因為當佢嗱正常情況，你 over supply 你會減價噶嘛？減價你去到某一個位，即係我哋讀 demand supply 呢個 ABC 嚟嘅，去到某一個位，個廠商覺得，喂我再增產嘅話，我賺唔多咯噃，我嗰件事冇着數喎，即係我生產多1倍嘅電芯咁樣，哇！我成個 market share 攞咗，但係我賣得唔高喎，我仲要賣唔晒喎 ，OK 咁樣，嗰個道理都好容易理解啫。即係你幻想下你一間做雲吞麵鋪咁樣，係嘛？咁你賣多啲雲吞麵係咪？我要個量嘅，就算我平啲都有着數，係嘛？哇！成個人所有人都嚟幫襯我食雲吞麵嘅，咁我好着數啦咁樣。咁但係你生產到某個位，你都會停㗎，大佬係咪？你計到每日你有100個客，你唔會整1萬碗雲吞麵㗎嘛？係咪先？你倒咗佢㗎嘛？點解中國去到1萬碗雲吞麵呢？因為呢個國家指導嘅策略。我要懟去出口市場，你仲要唔好同我加價，我仲要平霸，我要平霸全世界，我仲可以補貼你。嗱，呢個策略呢，即係之前都 work 嘅 ，OK， 好成功地令到好多即係好多國家即係依賴你嘅供應鏈。咁但係你真係冇辦法嚇，呢個你係終於遇到特朗普時代。嗱，我哋唔係話將所有嘢都。唔係話特朗普有幾叻，歸功於佢，唔係咁意思，而係特朗普都係美國人選出嚟嘅，即係大家要好記住呢樣嘢。而呢樣嘢其實16年經已反彈嘅。16年其實嗱，當時我哋有個 terms 叫右翼思潮啊嘛。嗱，而家冇人講呢樣嘢，係嘛？因為唔需要 label 右翼思潮，但當時嘅右翼思潮就係針對住呢個全球一體化。其實當時10年前經已反彈嘅呢件事，係嘛？而好嗱。有個一定係反彈，因為點解當其時第一屆特朗普總統入邊咧，下邊有2個嘅人出嚟咧，一個係代表全球化，一個係代表反全球化噶嘛，即係萊特希澤嗰啲梗係反全球化啦。但係起碼個女婿都仲係好 globalizer 嚟噶嘛，嗰陣時 Kushner 啊嘛，我記得仲叫。咁但係嗰陣時都仲叫做有班銀行家喺後邊 support 㗎。去到今屆政府，你發覺其實大家都 feel 到全球化個熱潮。唔係話玩完，但係時候要修正啦。變成一個去中化嘅全球化，或者叫 China Plus One 呢樣嘢。嗱，對於我認為啊，甚至對於美國嚟講咧，佢覺得 China Plus One 咧，其實都唔係好針對你啫。我揾到個選擇咁解啫嘛。嗱，但係冇辦法。對於玻璃心嚟講咧，你真係亡我之心不死。嗱，而事實上咧，你咁搞法咧，佢 China Plus One 咧就真係攞你命。因為你成個經濟竟然失衡到一個病態嘅地步，你褪唔到翻入嚟啊！即係譬如話，你所有嘅產能都1倍嘅，一個世界一個 optimum 嘅1倍。咁好啦，咁如果唔係 optimum 1倍，你估唔到點解要產1倍出嚟？咁而家要你縮，你收唔到轉頭嗱。而再講遠啲就係呢種咁樣嘅盲目擴張咧，其實掩蓋咗一個問題，就係佢唔願意解決，就係你呢個市場經濟好冇效率啊嘛。嗱，如果一個市場經濟你好冇效率嘅話呢，你 suppose 嘅失業率經已去到好高，咁會出現啲咩情況呢？可能係咁換政府啦，係咪？可能你要落台啦，咁然後解決都未必解決到，咁咪再換下一個咯，咪都有都未必解決，繼續換。咁但係你唔會盲目掩蓋住個問題，你唔會去到個問題就突然間爆，即係譬如話我唔知有冇改善到啦，但係西班牙有段時間咪個失業率好高嘅，尤其是青少年。係嘛？成1/4失業噶嘛？金豬4國嗰年係啦，好大鑊噶嘛。好啦，咁你換下一個，OK 又咁大鑊。但市民係知道係大鑊緊噶嘛？
好大鑊，哇好大鑊唔掂，我哋要轉，咪再諗方法咯，再轉再諗方法，係咪？即係民主制度就係咁，民主唔會即刻俾到答案你，但係佢會不斷咁試，不斷咁試，同埋唔會試。希臘就揾咗個 technocrat 出嚟做咗個財長，係然後個財長臨尾出咗本書好勁嘅。佢當其時做一樣嘢咩？cut 福利、cut 制度，但係就要同個市民講點解我 cut 呢？因為之前呢就實在太懶散啦，我唔 cut 就冚包散嘅，所以我要 cut 俾你睇。咁去到最後就係、我記得今年，我其實唔係今年添啊，上年同今年呢，西班牙同希臘呢，其實係歐洲經濟火車頭嚟嘅，估唔到啊！係由佢哋帶起個經濟嘅，冇錯。咁所以基本上係完全唔同嘅呢個世界。冇錯。其實美國都係咁樣㗎，美國對上就係咁洗腳唔抹腳啊嘛，大家係咁鬧洗腳唔抹腳，我財赤咁而家咪不過呢個就極端咗少少嘅。我就搶錢，我成日都講啦，世界最有錢嘅地方係發窮惡咁樣啊嘛，搶錢乜嘢都講錢係嘛啊！我又要收你關稅，你唔收關稅咧，你投資落我嗰度係嘛？你投資落我度，我都中意收你關稅，不過收你少啲咁解。總之搶到爆咁樣樣。OK 好，呢 part 唔好理佢啫。嗱，我哋講翻中國嘅問題就係、你要解決問題嘅話，你而家即係要個制度嘅問題啦，嗰、個低效率嗰個問題啦。呢個實在太過複雜，即係一匹布都講唔晒。咁你去到呢個位啦，其實而家冇啦，根本上就硬碰硬嚇。你一係咧，你一揭開個遮醜布咧，哇，千瘡百孔，係咪？即係所有咁你要可能你唔知要 cut，你唔知要閂幾多工廠，你唔知你要 cut 幾多個產能，你先叫做去到一個比較健康啲嘅狀況。咁嘅話呢，呢一波未必承受到，所以我先諗就係話，係咪又用翻呢招10年磨一劍，咪又吹個資產泡沫出嚟咯？而家要搞取消呢個零息政策啊嘛，買 yen 再買 yen 2倍 ETF。喂，我一次過呢個禮拜我係突然間我要加班喎，我想問乜嘢你 ？Oh no！同學，但係我肯定你輸緊。佢輸緊啊，所以佢輸2倍啊！佢要加班，佢呢排成日加班做節目。佢話點解我要加班做節目啊？因為我咧而家夾緊係乜嘢？唉，嗱，你咪講過阿 John 有時幫你咧偷 subscribe 我個 page 嘅，咁我希望佢又幫你 subscribe 埋呢個財富 BB 班，所以阿馮同學真係要上財經 BB 班。係啊。大家好，我係 Kelvin， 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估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你一係呢，你一揭開個遮醜布呢，哇，千瘡百孔，係咪？即係所有咁你要可能你唔知要 cut，你唔知要閂幾多工廠，你唔知你要 cut 幾多個產能，你先叫做去到一個比較健康啲嘅狀況。咁嘅話呢，呢一波未必承受到，所以我先諗就係話，係咪又用翻呢招10年磨一劍，咪又吹個資產泡沫出嚟咯？係嘛？但係你追車個資產泡沫出嚟，然後你見到而家個借貸，而家你個孖展係去到2萬億啊嘛，咁我當你真係借咗錢出嚟買完股票啦，你唔會解決到核心問題嘅。而家我哋即係 keep 住講緊，即係你個核心問題就係你 over production 咗啊嘛。你 over production 嘅情況，你第一樣嘢即係咪 cut production 同埋加 demand 咯？咁係嘅，你如果有財富效應咧，我相信個 demand 會好少少嘅，即係你可能今個月會食翻好少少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而家嗰個 over production 係，如果你講
EV 行業係講緊以2倍起手啊嘛，即係最少係咪先2倍起手？意思係咩啊？就係唔係 cut 1/3價格啊，係 cut 剩1/3。呢個就係一個咁樣嘅理解出到嚟。咁但係除咗 EV 之外，仲有好多嘢㗎。我今日咧仲攞埋另一單新聞出嚟咧，其實一模一樣嘅啫，就係 solar panel。根本上 solar panel 一模一樣個 case 出嚟咧。唔知點解呢個唔關我事啊，因為我咁啱我今日碌日經嘅時候，日經一次過將所有嗰啲創新行業全部講晒出嚟。我懷疑因為業績期又係同樣問題啦。2023年咧，中國嗰啲 solar panel 公司咧其實係賺緊錢嘅，但係去到24年開始已經係蝕咗啲㗎啦。2025嘅時候就係大蝕，然後最大嗰間即係唐偉咧，其實今年係直頭係蝕緊上半年啫。係蝕緊40幾億人民幣，即係你淨係呢件事。咁但係出到嚟係咩呢？ Solar panel 本身賣去邊度最多呢？賣去美國同埋賣去歐洲，跟住然後特朗普行出嚟講，我覺得光電好廢咯，即係你呢件事情行出嚟話，我唔需要光電咯，我覺得呢啲嘢唔係特別環保，我想要 drill baby drill。咁你呢啲就賴嘢嘅咯，同埋而家出到嚟美國都話 solar panel 想用翻自己做喎，因為萊特希濟又好，之前嗰班友仔做 research 咧，原來10年前嘅全球最多嗰啲太陽能板生產商喺美國，其實係用咗10年時間，唔知點解而家90%嘅電腦板嗰個太陽能板擺咗喺中國。咁而家就話喂要做，都攞翻嚟美國做。其實所有古仔都係咁樣嘅。你係涵蓋晒好多重要關鍵行業都係咁樣嘅。其實稀土都係，大家諗都諗唔到。哇！你即係而家強國人就會覺得稀土啊，自古以來啊，盤古初開啊，嗰嚿稀土啊，盤古嗰個就係稀土啦。盤古嗰嚿就係女媧煉石嗰個就係女媧煉石補青天。女媧用咩煉㗎？稀土啊，嗰啲 lift 啊，係啦，覺得由冇錯啦，嗰度就係總之由盤古初開，自古以來中國就係稀土強國喺你個頭。20年前同阿 Jackie 講嘅太陽能板一樣，20年前邊個壟斷稀土嘅提煉開採呢？係美國。OK， 不過呢個一體化之後呢，就全部嘅供應鏈呢啲就全部喺晒中國嗰度。嗱，你揾晒中國做代工 OK 冇問題嘅，中國亦都好樂意咁做。咁呢個係 win win 嘅 OK， 亦都好老實講。嗱，但係呢，當去到後期呢，即係中國嗰個謀略實在太叻仔啦嚇，佢就發覺我全部針對性。我要你全部都依賴住我，於是咧佢就睇呢樣嘢你要發展呢樣嘢喎，你要講環保啊嘛，你要講減碳啊嘛，掂啦？你一減碳，你講新能源，你要太陽能板啦，咁你又要稀土啦，你搞電動車啊嘛 ，OK， 咁你要鋼線啊啲，得我全部壟斷晒。咁除非你冒天下之大不韙你又唔搞新能源，你又唔搞環保，你又唔減碳。如果唔係，你仲唔依賴我？點知？咪最陰谷係咩咧？就係整嗰份2025唔知咩嗰啲國家 production 嘅，我都唔記得咗嗰份文件叫咩名。中國製造出到嚟就同你講，係中國製造至2025。即係我哋成日都講，我係好幾中意咧以前江澤民同埋鄧小平嗰種嘅思想。一係咧就係韜光養晦，一係咧就係悶聲發大財，賺錢你唔使咁大聲同人講，我想掠你嚿財嘅。咁而家佢唔係啊嘛，中國製造2025係行出嚟同佢講話嗱，我哋終於做晒人哋全世界嘅代工啦。係時候咧，要做全世界嘅領頭羊唔係淨係做代工。以後嗰啲咁嘅電動車 Tesla 唔好搞啦，比亞迪嚟，跟住然後你嗰啲咩新 Solar 嗰啲唔好搞啦，你由翻中國嗰間嚟做。咁其他嗰啲公司咪開始即係突然間醒覺，咪同你講咯嚇。我明明諗住 LV 公司，然後過嚟揾你做代工啫喎，你而家開翻個 LV 出嚟，咁我唔使撈啦，咁得啦，以後就唔使合作啦。所以嗰個中國製造2025係好alarming嘅，其實係我懷疑中國大陸自己都唔知道自己寫咗份好 seven 嘅報告出咗嚟嘅。冇辦法，因為你太過如日中天啊。其實好多嘢都係嘅，即係2025經驗唔係最開始啦。為嗰啲咩厲害了我的國強國勃起來啊！其實全部都係㗎，我哋要睡醒了，即係嗰啲咁嘅嘢咧，係咪先？咁我想講翻就係話，但係都唔係㗎，都係某一任領導之後先咁樣嘅啫。其實之前咧唔中意用呢啲嘢㗎，即係咧你要明白咧，悶聲發大財。你講邊個？你講邊個？冇講你。喂，諗下以前係中意悶聲發大財個年代咧，係即係。賺咗錢你就唔好咁威威俾人睇，因為即係你諗下呢個即係中國人傳統嚟㗎嘛，人哋會心紅會妒忌㗎嘛。你賺咗錢咪擺喺口袋，然後低調地富有咪算咯。咁但係某個年代我懷疑係咩咧？其實 legitimacy 問題呢個應該好多人講過嘅，就係你要用其實係因為主義啊嘛，要用係啊。
冇錯，冇錯你個政權合法性問題啊嘛，係你個政權合法性最容易攞嘅，咁梗係民主選舉啦。你選舉完之後，大家有 consent 咪繼續你做咯。咁但係你話喂，我冇啲咁 explicit 嘅投票出咗嚟，咁我另一種嘅政權合法性咧，一定係要靠 performance 嘅，因為你 under 我領導，你威威，所以咧你繼續俾我領導啦。咁但係當其時啲人民話：喂，我已經好威㗎咯，仲要你領導嘅咁樣，咁啊下一句咪同佢講係啊，因為我領導你更威，咁咪厲害了我的國製造2025話，咁你咪賴晒嘢咯，即刻。冇錯，呢度就要即係一定要講特朗普個分別。我成日都講嘛，我話呢個辟邪劍譜大戰呢個咁嘅呢個葵花寶典嘛，看似招式好一樣，但背後嗰套內功點解完全唔同咧？點解一困之下即刻某一邊，我認為變成花拳繡腿，就係一邊係冇個 mandate 啫嘛，你嗰個 legitimacy 啊嘛。喂，特朗普你當佢點咩都好，佢係都要服膺於呢個民主制度，而民主咧，尤其是美國人咧，就最 Q 多要求嘅，係咪先？喂，個蛋貴啲嘅，我都落台，係咪先？係咪先？咁唯一能夠湊到呢班客，就係要你真係真係國泰民安，真係生活好啊嘛，係咪？之前點咁你話而家好咩？而家唔係好好，但係因為以前真係好差，就係喺呢個全球一體化，俾呢個中國貨係咁衝擊，成日全世界都覺得好唔好，看似好其實好唔好。終於換特朗普，真係慢慢地有部分人好翻少少，而大家係眼見到兩樣嘢。我想補充咪應該咁講啊！嗱，你呢咁嘅侵犯咧，咁樣講唔啱，會搞到特朗普好高成就咁樣。人哋而家個 approval rate 得40%嘅啫。嗱，不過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你發覺有一大部分人喺以前全球化年代咧，係完全當佢唔係人嘅。呢個咧其實係連左右派都當佢唔係人嘅。右派啲全球化主義者，你啲唔讀書嘅死開啦咁樣嗰啲。跟住然後嗰啲 progressive 啊、liberal 嗰啲左派咧，打住話我哋要關顧基層嘅口號嗰啲咧。其實嗰啲基層係 selective 嘅基層嚟㗎嘛，你 LGBT group 啦，讀過書嘅 Champagne Marxists 啦，咁但係嗰啲藍領階層、白人喺中部州份嗰啲，喂，我全球化俾人夾死咗，跟住仲要好死唔死有啲嘅 liberal 嘅elite行出嚟同我講，咁你掘煤啊嘛，你讀好啲書做新能源咪唔使掘煤咯。嗰個人同你講話，如果我讀好啲書，我一開始就唔使掘煤啦，係嘛？同埋我已經今年可能40幾歲，你仲要我讀書咁樣，咁所以其實特朗普當其時嘅政策就真係一個民主制度啦，會話俾佢聽，喂，我照顧翻呢一班藍領基層，咁咪而家咪開始慢慢翻得好好。你講得好好。嗱有個字咧，而家都冇乜人用，民粹。嗰時就，特朗普啊，淨係識民粹。點解而家冇人用咧？因為你發覺受惠嘅唔係淨係嗰班所謂咩冇讀書最低階層嘅人士啊嘛。呢樣有兩個 point，第一個 point 就係因為之前就算你讀好書，你都會揦嘢。喺一個咁樣嘅病態全球一體化之下，而第二樣嘢就發覺唔係淨係嗰啲所謂嘅藍領，其實嗰啲都唔一定係低層嘅，講真嗰句，但係亦都唔係淨係嗰啲受惠，你起碼睇到喂 elite 世界裏邊都歡迎特朗普。我想講嘅就係補充一句就係，唔係我認為啦嚇，OK，你可以認為，我唔係話我太神化特朗普，而係我覺得太多人太睇小特朗普團隊而家嘅政策。我想補充埋首先講呢嗰幾樣嘢呢，你講中國好特別地產能過剩嗰幾樣嘢呢，其實嗰個係中國嘅有部署嘅針對性嘅項目嚟嘅，譬如話電動車、太陽能板、電動電池，係咪？甚至去到無人，仲有 telecom， 係啦，呢啲咁嘅嘢，其實佢係針對性地產能過剩啊嘛，我就要 flooding， 我就要呢個世界你一定要依賴我呢樣嘢。特朗普嘅政策就係佢就一嘢落閘咯。嗱，你看似係好唔 make sense 嘅，即係譬如話，總之我就中意 drill baby drill， 係咪？跟住佢就講到嗱，佢亂咁鬧噶，佢咩新能源太陽板嗰啲咁嘅嘢，佢話太陽能板垃圾嚟嘅，OK，佢唔知點樣鬧，總之鬧亂咁鬧，但係個 scam 噶，風能係 scam 嚟嘅，類似，風能嘅貪污嚟嘅咁樣。嗱，鬧完好啦，佢 stop 咗個補貼，呢個第一嘅，唔係淨係呢樣嘢，佢對於幾個東南亞國家打幾千%關稅啊嘛。好啦，電動車亦都唔係淨係美國打關稅，歐盟都打你關稅。咁你見到就嗰幾下呢，即係嗱舉一反三嘅。首先控制到個油價先啦，呢個要配合埋佢個所謂 drill 嘅嗰個政策，你油價去翻60幾個%，呢個對通脹梗係有關係啦。好啦，第二呢，呢個超級無敵關稅同埋減低補貼，即刻咪唔同中國入口咁多咯，咁多呢啲咪嘢補貼啊，即刻截咗條路啦，係嘛？咁然後你見到呢啲政策全部針對性部署嘅，即係話呢。
特朗普團隊呢，就係經歷過呢年，亦都唔係2.0開始，而係1.0開始，佢哋係好熟讀你中國呢10幾年嘅部署。佢就好似即係好似咩膊頭有花同我入晒嚟。嗱，中國呢20年裏邊雄霸天下。OK， 喂，我哋真係冇符冇計喎，全部入晒嚟。咁嗰啲萊特希扎啊、Navarro 啊、嗰啲咩Stephen Milan 啊，全部入晒嚟。跟住哇咁樣，哇呢條好難拆喎，咁樣哇嚟咁拆。佢哋經已去到2.0，佢哋經已好有計劃，一大堆可能你中國嘅 playbook 係一串口，佢係成個百科全書就係應對你中國。然後只不過即係 Clear 嗰本書啊嘛，係啦 Clear 成日都話啲人話同佢談判嘅時候，Clear 有一堆嘢，係啊佢唔係講緊 tariff 啊嘛，佢係講緊 non-tariff 嘅嘢啊嘛，即係話冇關稅下邊你都同我做咁多嘅細嘅項目，然後截我啲嗱，我呢個以純粹比喻，大家唔好以為我有神化，即係大家要睇呢個《笑傲江湖》咧，獨孤九劍咧，當時咧呢個令狐沖學獨孤九劍，佢要背啲口訣噶嘛，好長篇嘅，極長篇嘅，長篇到爆嗰陣時，呢個風清揚教佢呢個獨孤九劍，但使出嚟咧好似冇招咁樣嘅。總之見到你破綻就篤，見到你破綻就篤。佢第一招叫破劍，唔知，總之有一招叫破劍式，係要背晒所有世間上邊嘅所有劍招，先能夠做到咧。你一出招我就見到你破綻，即係話而我認為啊，你見到特朗普而家咧，或者特朗普團隊咧，好似好癲咁樣，亂咁嚟啊嘛。佢哋呢個團隊係，我認為係熟晒你中國呢10幾年嘅所有崛起嘅所有招數。然後當佢經已好有計劃地，所以當你一出個招得，我就用呢招去對你，呢招我要對你。咁而家經歷咗半年之後，你見到我咪成日都話第3季開始奏效嘅，你見到啲數字開始顯示出嚟嘅，出口啊，嗰啲各行各業消費啊，貸款啊，其實開始個壓力出翻嚟。咁你而見到美國咧就開始啲資金咧就慢慢流翻去美國嗰度。係嘛？咁呢個但係個經濟都係爭啲啲嘅，因為嗱講真咧，呢個咧我又覺得阿馮咧，即係我哋都成日都話咧，我哋又唔使咁 pro 特朗普。嗱，首先第一咧，我唔覺得佢有好似即係熟讀晒所有劍譜，但係佢有個好處，就係以前好多人叫佢唔好耍咩唔同嘅招式，而家講法咩咧？我耍咗1000招出嚟先，3招中，咁嗰3招繼續去，其他嗰90招就唔該同我收翻嚟。咁起碼嗰3招係對咗出去，以前係連嗰3招都唔耍。拜登年代直頭就係我話俾你聽，我會打咩，不如你試下你反擊，咁就俾人打瓜咗我哋㗎。咁然後呢一個年代咧，你發覺咧其實係傷嘅，其實連英國嘅連美國自己經濟都差咗嘅，所以 OECD 個報告咧又唔係話衰得晒嘅喎，佢個講法就係話嚟緊係去做緊 deglobalization 咧，係有機會一齊經濟差嘅。嗱，而家其實個意思係咩啫？就係好簡單啫。美國個咧係領導地位㗎啦，不過咧個第二嗰個追得好貼，不如試下打招咧，打招7傷拳，我自傷3分，你7傷7分，睇下你會唔會死？而家似乎咧就係特朗普係用佢個 mandate 啦，所以我話嗰2粒子彈好用就係呢個位，就係。你啲人話噶嘛，佢嗰個民望得4成，我其實 I don't give a 咩啦，但係佢得4成咩所謂啫，又唔係我哋選嘅係咪？咁然後個問題就係佢係使緊佢自己嗰一啲嘅民望，睇下個7傷拳可以打到幾傷，因為佢肯定就係佢傷少少，對面嗰傷好多。咁只要佢捱得越多嘅話咧，其實嗰個 supply train 個格局就唔同咗啦，因為根本上就即係你已經捱過咗呢一關嘅。咁但係而家就即係似乎係要等埋 Jackson Hole 咯，係咪減息啊嘛？係咪將都過咗，咁9月咧就會減息，咁啊市場就好興奮。減息呢個咧，又會點解咁重要咧？其實就唔好關啲咩唔係都有間接都關通脹事嘅。其實而家美國面臨緊嘅埋大問題，講緊內政啊，唔係講外交，外交嘅俄烏啦。內政方面就係嗰個赤字啊嘛，同埋嗰個債務問題啊嘛。而呢樣嘢個結構性問題就係個利息支出啊嘛。係嘛？所以係你知道咗呢樣嘢之後咧，你就會明白點解特朗普團隊咧基本上要圍住鮑威爾係揼佢，揼到佢嘔為止。呢樣嘢啱唔啱？喂，而家 name 緊邊一個係鷹派嘅都 name 佢出嚟啊嘛！而家已經唔係講緊鮑威爾一個啦，好似啱啱 name 多咗2、3個嘅處長出嚟。去翻呢度咧，嗱呢個民主真係冇效率㗎。點解你話如果獨裁，肯定鮑威爾係嫖妓嘅，係咪先？肯定啊！鮑威爾呢個年紀行出嚟，我嫖妓係啊，唔係話我真係我夜晚都去幾次廁所喎。你話我
唔係，我要揾啲文雅啲嘅方法先。你話我夜晚即係咩啊夜夜笙歌，唔係啊嘛？係啊，你係咪想講佢就係當年姓周鮑威爾就係當年嗰個白咩冇錯啦，王冇錯啦，冇錯啦，傾我鮑威爾行咗，我係爆咩王？係啊，冇錯啦。即係如果喺極團社會，你對我體能太好啦，即刻雙規佢啦，但仲要搞咁耐喎，超冇效率啊！OK，所以咧，另外就係好大嘅分別嘅。但係嚟緊咧，咁但係呢個咪 check and balance 咯。咁你鮑威爾一日唔減息，下邊嗰班嘅聯儲局成員一齊個投票係咁樣嘅話，咁你真係即係你最多咪淨係鬧佢咯。而家就 keep 住寫佢 Mr. 唔係其實都好過分僅此而嘅，已嘅啫。即係其實特朗普即係呢 round 都好過分。佢係連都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即係佢之前咧搞完鮑威爾之後咧，即係話佢個裝修有個牽涉嗰啲貪案咁樣啦。OK， 即係都好粵語長片嗰啲招，係 persecution 嚟㗎啦。跟住咧呢就話告另一個理事阿 Lisa Cook，就係話佢幾年前嘅房貸問題啊嘛。哇！呢啲又係粵語長片，但冇辦法，你逼唔到佢落台啊嘛，大佬係咪？如果極權嘅話，搞掂啦。嗱，佢有嫖妓。咁又趕走，同埋你要記住咧，特朗普咧嗰隻 persecution 唔係東方國家嗰啲 persecution，東方國家啲 persecution 係真係出張傳票俾你嫖妓嗰隻嚟噶嘛。而家特朗普係 social media，我 accuse 你嫖妓啊嘛。係啊，咁然後你嗰啲呢塞曲嗰啲冇嘢㗎，你咪繼續話佢，咪繼續去。係啊，你睇下中國外交部，你睇下中國國防部嗰啲咁嘅國防部長幾快就噉一聲唔見咗啦，噥一聲又唔見咗，係咪呢度？跟住得閒無事就係阿傅曉田係咪同你情婦有關係啊？係咪先？傅曉田可能到今時今日發生咩事都冇人知。冇錯啦，所以呢個係 check and balance 嚟嘅。嗱，但係即係我哋講嚟都要偏少少講美國經濟啦，即係講兩句啫。OK， 嗱嚟緊如果真係開始減息咧，咁會出現啲咩情況？就係個利息支出可能會減少少啦，跟住然後可能嗰個房地產個交投量會好翻啲啦，個租金會翻啲啦。咁其實佢係 buy time 啫嘛，即係 buy time 不斷咁降低個利息支出，咁然後咧就係不斷去減輕個赤字問題，咁會點啊？喂，美國咁高赤字啊，啲都仲係喺個世界金融霸權。如果佢能夠20年嚟，甚至30年嚟首次減輕呢個咁嘅赤字嘅問題，哇！都成個世界都唔同晒，都仲未計佢有個 AI， 都仲未計佢半導體發展，而家直情係領導，仲要佢嚟緊，佢仲要加強金融霸權。佢嫌佢霸權都唔夠惡，佢仲要再霸權啲，佢仲要霸權到咩咧？霸權到連英國個金融市場都俾佢玩死咗而家。英國金融市場不嬲都死死地噶啦。我講係佢連 crypto 都要快過嚟發展，係嘛？即係 crypto 呢個本身係有機會挑戰 fiat money 嘅。fiat money 裏面最邪惡嗰個係美金啦，係咪先？狂印啊嘛。咁愛嚟對抗美金 fiat money 狂印嘅嗰個就係 bitcoin。我連 bitcoin 我都要發展埋，咁樣啊，咁嘅玩法係咪？所以即係呢個係好睇嘅，就係呢個情況。咁嗱，我哋咁咪講呢個生產鏈之前咧，我講一個咧，其實係即係點解我話七傷拳嗰個數據咧？其實近排我都係呢個就係多謝教主嘅，就係教主俾我哋嘅一個新聞嚟嘅，就係啱啱係咪中石化出咗個業績嘅？我覺得呢條數係因為點解我突然間我好有感覺咧？因為我有個同事係做緊呢一個嘅李克強指數，做緊 projection， 即係用緊你做李克強啲咩添？做嗰啲靚咁。我個同事做緊李克強。OK， 佢近排心臟科。係。跟住佢有個同事做緊呢個李克強指數，用緊啲舊李克強指數嘅 formula，即係因為李克強指數係 projection 同埋 correlation 嚟嘅啫嘛。咁你用緊啲舊嘅嗰啲 correlation project 緊新嗰個嘅究竟而家中國 GDP 點樣啦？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咧，就係中石化都俾咗個幾有趣嘅睇法出到嚟嘅。中石化啱啱中期業績出咗出嚟之後咧，其實你見到嗰個 net profit 咧，其實係即係跌咗好多㗎啦，跌咗39%比上一季。但中間跌得最多嘅原因係啲乜嘢咧？我係好快直接俾個結論出嚟啦，就係 diesel、gasoline 啦，同埋其他嘅一啲燃油咧，佢嗰個嘅即係需求係下跌咗。當然仲有其他嘅下跌，但係呢幾個下跌咧係非常之嚴重嘅，就係 diesel、gasoline 同埋任何嘅飛機燃油，有啲係跌咗6至7成，有啲係跌咗8成，唔6至7%，有啲係跌咗8%。咁但係你諗下呢一啲咁樣嘅燃油嗱，中石化同其他地方公司唔同嘅就係你喺全球入邊咧，你都可能話喂，因為中石化唔好，可能 Shell 勁啲，可能其他公司勁啲，咁啊有 competition 啫。咁但係你發覺中國唔係噶嘛，你中石化就係中石化，根本上佢就係其中一個穩定地 market share 嘅嗰一個 supplier 嚟噶嘛。如果佢係出現緊一啲咁樣嘅交通裏邊嘅一啲嘅即係 demand 下降，其實實質係話咗俾你聽一件事嘅咋，
就係根本上入邊嘅經濟個減速係減得好緊要咯。即係你運貨你係需要 gasoline 噶嘛，你運柴油車其實嗰啲係基本上係貨車火車嚟噶嘛。另外嘅就係仲有好多一啲所謂嗰啲 aviation， 其實就係內部空運嗰啲內需嚟噶嘛。呢堆嘢全部減少咗係得一個結論嘅咋，就係內部經濟係減慢緊，同埋佢跌到咁樣嘅話，你解釋唔到點解 GDP 有5%嘅。哦，即係呢件事係嗱 GDP GDP 5%咧，基本上咧，我相信啦，即係相信，唔係應該唔會嘅，但係我假設即係平行時空，我諗就算半個中國陸沉咗咧，GDP 都有5%嘅。OK， 呢個第一啊，呢個第一樣嘢，你哋要相信，你要相信中國數字的偉大。好啦，第二樣嘢，你呢個觀察即係提出係非常之好，因為即係我哋只能夠旁敲側擊地睇佢中國個經濟情況。咁其實經濟情況咁又未去到即刻蕭條啦，我覺得咁樣嘅未到即刻蕭條，佢只不過係一種好頹嘅一種咁嘅情況啦，咁樣。咁呢個基本上都幾可肯定，但我哋想揾啲嘢引證佢。咁點樣引證佢呢？咁樣嗱，你就用啲類似李克強指數，即係話揾一啲基本嘅經濟民生相關嘅數字，譬如柴米油鹽醬醋茶啊，呢個咁嘅金銀銅鐵石啊咁樣啦。嗱，有兩樣嘢嘅，首先呢，就即係中石化，佢係做一啲所謂嘅叫下游嘅石化產品，嗰啲同民生好有關係嘅，因為即係我唔係讀 chem 啦 ，OK， 咁但係如果大家稍有啲常識知道咧，其實個石油嘅下游產品咧係涵蓋晒生活所有嘢嘅，淨係一個塑膠係咪先包括晒所有嘢咁滯啦咁樣。咁呢個亦都當然係同民生相關，好有關，尤其是中國一個製造業嘅大國咁樣。嗱，呢個 part one，即係我想講 part one 就話即係中國嘅成個經濟活動剛要放緩啦。part two 咧，其實佢有好多產品咧都係出口嘅。因為你去到喂，譬如做啲塑膠粒嗰啲，喂咁邊個夠你勁啫？嗱，呢啲咧真係好難揾代替品，你真係最勁啊！你中國塑膠都聽聞好似係 overproduction，之前好似係英國出咗份英國金融時報 PE 係 overproduction 噶嘛。嗱，我想講咧，佢有好多下游嘅產品咧，其實係好多生產嘅原材料嚟嘅。嗱，呢一樣嘢咧，佢係會係輸出埋俾好多附近鄰近嘅生產國家，包括東盟同埋美洲。嗱，我又唔好意思啦，我又要諗翻去特朗普嗰度啦。我想埋個尾去。特朗普政策而家，如果假設順利推出到去到第三季，減稅啦、收關稅啦、減息咧，佢自己嘅經濟咧就會係有利嘅。我嚟做啲乜嘢咧？就係首先你所講嘅七傷拳啦，即係話我盡快好翻少少，然後我再自爆，係咪啊？即係我快啲好翻啲，然後一齊自爆。OK， 咁嗱，唔使我就認為咧，我呢個陰謀論嚟嘅，佢好翻啲，佢實搞你噶啦嚇，即係佢實搞你中國嘅，我認為。咁好啦，咁你見到呢排咧有啲咩補充幾點？你發覺美國做啲乜嘢咧？一個最明顯嘢咧就係佢搞印度。嗱，呢個係非常之明，咁啊同 1.0 嗰時候咧，或者同就算拜登年代都好唔同嘅。1.0 嗰時候咧，都係好依賴印度啦，係咪？或者你無論政府層面又好，或者從個工廠層面、生產鏈層面都好，因為你需要印度去制衡呢個譬如中國嘅個製造市場啦，咁樣去到呢個位咧，你發覺咧都唔同你客氣啦，直接就打你關稅，先撇除俄烏嘅情況先。咁然後咧就有啲我認為就唔。我又唔好話佢唔識分析啦，即係大家唔同方向啦。OK， 另一個方向就話你美國咁樣打，譬如打巴西、打印度，咪將佢哋金磚四國咪又咪團結翻一齊，咁你咪製造更多敵人咁樣。呢個我唔可以話係錯，但你諗翻一層喺貿易嘅角度裏邊，喂你哋全部喺晒嗰邊就啱晒啦，咁你哋咪互相內卷咯。係嘛？印度同你，我想講，你將 supply side 打埋一齊。我冇影，我對於美國嚟講，我話你哋全部對面都係 supply side，我係揀平嘢買啫嘛，係嘛？你哋好團結地鬥平，我冇所謂㗎。係嘛？你好團結，咪好團結就唔會鬥平嘅，冇錯好團結一齊抬價，咁咪美國輸咯。係啦，咁所以其實美國呢個賭係賭咩咧？就係賭你唔團結，即係賭你哋4條友應該有條友會出賣其中一個。冇錯，你哋一齊，咁你哋都最尾都要諗㗎。咁邊個生產咧？咪又係爭飯食，係嘛？你哋總之你哋4466搞掂佢之後咧，總之我啊淨係買最平嘅嘢。對於美國嚟講，我冇影響㗎。但係咧，你見到開始就反嗰叫咩啊？倒灌啊，將啲產能咧倒灌翻去俾美國嘅對面，或者叫買方嘅對面，
最終嘅壓力咁梗係中國嗰度啦，因為你全世界最大嘅生產方啊嘛。咁呢個呢，我覺得亦都解釋到呢，即係我覺得能夠片面地解釋到點解譬如中石化呢啲生產咁多原材料公司嗰個業績會咁樣跌法，就係因為而家啲生產國全部都開始閉翳啊。當佢咁樣打關稅之後，喂，你冇壓力嘅咩？東盟又要增產，係咪？東盟又要搞保護主義，印度都要搞保護主義啦。咁當你所有生產國搞保護主義，咁你揦嘢梗係中國啦，唔通美國咩？係咪先？揦嘢梗係中國。所以我就話呢啲招數開始顯現出嚟，而美國可以咁做呢？點解佢可以同印度嚟硬呢？就係自己越嚟越有，即係當佢嘅經濟開始慢慢企穩啦，佢咪可以搞出邊咯。就係咁樣，即係佢同埋我呢個咧，我覺得係真係 fundamental。佢係覺得究竟啲 supply side 係咪團結一致？你呢個新聞我原本以為冇時間唔講㗎啦，就係呢個上海合作組織啱啱開會，20國嘅領導人就過到去啦。嗱，未知嘅結果係啲乜嘢嘅？有啲好無聊嘅嘢會發生嘅，例如普京會同呢一個嘅伊朗總統會大家通話一下啦。我都唔知佢兩個通話嚟做咩嘅，即係打成點啊 ？OK 啊，輸到好多你咧都差唔多，即可能呢兩個都係咁樣傾下偈啦。咁但係唯一可能大家好有興趣咧，就係穆迪今次會去同中國會面嘅喺呢一個上海合作組織。咁但係穆迪同中國會面咧，有傳咧就係話穆迪都求晒救噶啦。喂，即係同中國嗰邊會唔會和好翻啦？希望有啲嘢做咗，有啲示好嘅嘢係做咗嘅，例如話中國嗰個旅行簽證咧係開翻嚟嘅。咁但係個 fundamental 嗰樣嘢都係即係嗰件，但係個 fundamental 冇改到噶嘛，就係大家都係爭做 supply side 噶嘛，即係個個都做 next China。冇錯，即係。咁個問題就係印度今次去到究竟有好面口嘅話呢？嗱，我哋今日冇乜時間嘅啫，等佢開完會先講啦。我估計係咩呢？就係表面上呢，係大家要有一個好嘅面口，就再同美國嗰邊講話嗱，你唔可以夾我哋啲生產商㗎，你夾我哋啲生產商，我哋就一齊反撲嘅啫。咁但係我懷疑私底下呢，印度都係要做嗰件事，因為印度嗰個 mandate 呢，其實都唔係好似中國，未去到中國咁差，唔會去到民主國家咁強。佢都係要帶給印度人民幸福嘅，即係佢都係需要俾啲威嘢撐佢嗰啲財團啊嘛，大佬係嘛？利益集團啊嘛，好重要啊，係啊。所以嗰班利益集團都唔會話你可唔可以穆迪，你唔該同中國一齊結盟唔生產黐線嘅咩？印度唔使撈嘅咩？咁你都要印度有啲著㗎。而家印度開始夾喺兩邊啦。當美國嚟硬之後，係咪？我哋譬如見到一兩單消息啦，譬如話紅海即係召翻幾百個中國嘅工程師就翻咗中國啊嘛。講緊乜嘢？就講緊蘋果廠。因為首先我同 Jackie 都傾嘅就係話，而家嗱印度生產 iPhone 咧，而家就直情好似叫咩咧，勢不可擋咁樣。你想叫佢停都難。呢個 exactly 又係我幾年前去講，當大家都話邊有可能啊 iPhone 邊有可能唔靠中國啊咁樣。唔經唔覺經已去到咁樣啦，最難係第一步。1年咋？我哋用咗1年時間講嘅。1年之前我哋嗰陣時仲喺度笑話，講緊話淨係得 AirPod 係用緊印度廠，應該唔會好快轉過去啊嘛啲人。咁我哋就唔係喎，有機會會快喎。點知1年之後就 iPhone 17，美國嗰 part 就應該喺晒印度。中國而家要學停啦。我記得次一講關稅咧 ，Jackie 你就話啦，喂，其實所有廠咧，梗係唯有搬㗎啦。喂，你要俾搬得咁，而家就開始要唔俾搬，係嘛？而家開始唔俾。但有點唔俾搬啫？因為個問題就係我哋如果你睇網上啲新聞咧，會好過癮嘅。你睇尤其是因為我好中意啲即係建制派論壇同埋啲小紅書睇咧，一去到 iPhone 嘅新聞咧，而家得2個講法嘅啫，一個咧就係咖喱味嘅 iPhone 啦，同埋咧，話你賴嘢，我唔知做乜佢個個都話啊，唔知佢有冇洗手先至做 iPhone 嗱？呢啲真係純粹 racist 嘅講法嚟嘅，係啦。咁啊，另外有一啲嘅講法咧，就會係比較經濟向啲，但係都奇怪嘅。就話咁咪又係即係中國出原材料，然後印度組裝 iPhone 咁樣，咁跟住嗰下其實我就拗爆頭噶啦！我話乜 iPhone 有中國原材料嘅咩？有嘅，中國總有嘅。佢咁多零部件，即係總有好多嘅問題。係總有嘅，咁但係最大部分嘅時候，如果中國真係原材料係 iPhone 原材料嘅話，咁中國嗰個 iPhone 嗰個加工費就唔會得幾個 percent 啦。咁點解得幾個 percent 啫？因為中國嘅 iPhone 本身都係一個組裝廠嚟嘅啫嘛，你塊鏡好似唔記得咗係日本定韓國噶嘛，後邊有啲 IC 係日本噶嘛，所以其實個組裝廠件事個 value add 係好細嘅啫。咁而家就係話啦，組裝由呢一個嘅中國組裝變咗做印度組裝，
我估呢個係不能夠一年之內解決咗。嗱，紅海係蝕咗少少嘅，我估啊。點解呢？因為紅海去到印度組裝嘅時候呢，而家間組裝公司呢唔係紅海獨佔嘅，係印資同埋即係紅海一齊合資嘅。咁但係都算啦，叫紅海有得賺下咯，即係轉咗過去咯。咁而家美國嗱美國就調翻轉睺準呢樣嘢啦。之前印度就好開心啦，係咪舐晒幾邊啦，大佬？哇，有俄羅斯黑油又可以買，又可以賺差價，係咪又同你中國扮 friend， 又食你美國嗰啲廠咁樣？咁而家美國就嗱要你落頭名狀啦，係咪？喺你一係就美國 and friends， 一係就中俄。你就好，你又好，我話俾機會你慢慢揀嚇，我又唔急嘅。總之擺50% 關稅喺度嚇，你啊慢慢去度啦咁嘅樣，將個波咪踢翻俾你咯，係嘛？係啊，咪穆迪都幾慘嘅，因為你諗下點解會見到中俄之間俄羅斯嘅時候咧，穆迪係揀俄羅斯咧？因為當其時印度冇乜資源冇乜錢啦，咁然後佢買軍備嘅時候咧，佢係用咗蘇製軍備嘅，即係佢唔係用美製軍備多嘅，所以點解喺戰爭上面你會發覺俄羅斯同埋呢一個嘅印度行得好近，因為本身即係俄羅斯即係印度都係用緊蘇式嘅東西噶嘛，咁所以而家佢要如果你要完全切割嘅話咧。你話係咪唔得呢？咁你要睇埋歐洲啦。英國嗰邊整講到明啦，佢會擺嘢落去印度嗰度。咁然後歐洲都話我都要需要印度生產嘅。咁大家就要 depends on 印度幾勁。首先呢，阿 Jackie 講就係話你要睇嗰啲 supply side 會唔會即係團唔團結啦。咁其實呢個就真係好似六國論嘅，真係好似係嘛？你究竟係特朗普咁勁，定係倒型，定係階段性倒型？我唔知。OK， 嗱唔係話要點樣吹捧佢。佢階段性倒型就係你哋全部都唔團結咯。係嘛？我咪逐個擊破咯。好啦，去翻蘋果角度，特朗普或者佢嘅角度就係我唔急㗎。點解？總之Tim Cook你唔好喺度加好多價。咁究竟你Tim Cook你係揾中國廠，定係揾印度廠，定係揾火星廠？我理得你。嗱，而家特朗普就咁啊嘛。總之你喺中國懟出嚟30至50%，你喺印度咧唔知幾多 percent。OK， 你喺越南咧20%，你自己諗。總之嚟到呢度咧。你唔好同我講要加價就咁啦，即係佢而家就係咁霸道，係嘛？咁呢個嗱，所以個波咧，我哋而家嚟緊睇咧，就個波就去翻東盟4國、印度或者中國與佢嗰啲咁嘅供應鏈嘅盟友，嗱睇佢哋點樣拆法啦。所以好睇㗎，即係呢台戲都好睇㗎，係啊。所以其實已經出現咗第一個厭仔，已經講到明啦，就係東南亞肯定係厭仔嚟㗎啦。因為你見到好多嘅 connection 底下咧，東盟都話喂，我想做 Next China， 你介唔介意？你俾少少着數我，已經係即係親近咗。你弊在腦秦嗰個咧已經出現咗㗎啦。係咁啊，然後我相信墨西哥都好快會有個北美協議，因為墨西哥本身又唔係咁親中嘅啫，都係諗住做多啲美國生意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印度呢個位擺邊嘅。咁但係你去到出嚟咧，你問我覺得 iPhone 個 production 應該走唔甩咧，都會喺印度做。而事實上美國亦都叫幾好啊，佢有冇講過話 iPhone production 係要打好多關稅咧？咁樣而家講到明好似係計 value add 啫嘛。如果用 value add 計關稅嘅話咧，印度又唔係食你好多錢嘅啫。因為所有嘢都唔係。sorry， 我補充翻，蘋果就唔使打關稅。因為 Tim Cook 應承咗嘛，你揼多間廠1000億喺美國嗰度開多間玻璃廠嘛。係 sorry。所以個 point 咧就係話我話知你 Tim Cook 喺邊度搞，總之你冇加價 ，OK， 我就免你關稅。咁你 Tim Cook 你咪自己諗咯，係嘛？咁 Tim Cook 會俾翻壓力呢個印度噶嘛？可能就喂大佬我搬咁多廠，你冇搞咁多事嘅大佬，你冇咁啦。呢個係用翻個入口商俾翻壓力嗰啲原廠商嘛。呢個係好惡㗎，你照咁，所以嗱，即係嚟緊我都講就係話第三季我哋會睇一啲真係慢慢觀察啲數據，又唔使咁急嘅，睇埋8、9、10月或者8、9月睇埋第三季嘅數據。你第七季都7月數據都咁精彩，係嘛？8、9月應該都更加精彩。嗱，唔係一定美國好好㗎，美國可能揦嘢㗎。即係譬如話8、9月，你問我覺得會差，可能一定，我覺得係七傷拳嚟嘅。其實所有嘢都係啦，你唔會係特別好嘅。咪爭在比例啊嘛，係咪？嘅比例幾多啫嘛？即係好似當時話加關稅，咁結果出到嚟，原來係咁樣嘅，原來就係出廠商一橛，入口商一橛，美國消費者一橛咁樣。咁今次如果經濟差啦，咪又睇下邊個差啲咯，就係咁樣。咁但係咧，中國而家一招應對咧，我哋去翻一開始首尾呼應就咩咧？就係
萬般皆下品，唯有 A 股高。一朝 A 股獨步江湖，你即管睇下下個星期翻嚟嘅 A 股係炒到幾多？我充滿信心。我想講咧啊，我哋今日做咗嗱，我講稿啦，啊我今日做埋 PowerPoint 俾大家啦，即係出晒所有新聞出嚟係。你見到我哋都冇乜好嘅消息出到嚟，咩啊我都唔明有 A 股升乜嘢。唔係 A 股升本身係一個好消息，呢啲叫咩啊？呢叫目標為手段，手段為結果，結果呢啲叫為終點啊 tautology 嘛自我認證，冇錯啦係咪先係啊冇錯？A 股升嘅原因係咩？咪就係股 A 升股升咯。A 股升點解 A 股升？咪因為 A 股升咯。係啦，所以 A 股升同埋中國個前景會一片大好，直至 A 股唔升，就係咁。係好，咁我哋就今日好講到呢一度，多謝各位。即係睇下個你賭下，我啊覺得 A 股未必真係升到2個禮拜，我最多升埋下個禮拜嘅啫，最多。升過4000，我真係先再講啦。係就係呢啲，唔好我啊真係唔知係啦。啊，睇咁啊升兩個禮拜可以升好多噶啦，係嘛？係啊，係啊，你估咁？你覺得港股會唔會跟升啊？好有信心。我唔會預測嘅，但係我對於偉大嘅主席好有信心。好啦，就咁啦。不過其實我都唔明點解港股跟升嘅，其實去到呢個位有信心係好啦。見到阿主席喺度嘅時候，我順便宣傳埋兩樣嘢啦。一個咧就係堅尼地學院嘅呢一個美元穩定幣課程喺下邊條 link 嘅9月30號咧就係阿蕭公子蕭兆滔先生啦，同埋呢一個嘅阿 Thomas 咧咁啊就會一齊去做呢一個嘅美元穩定幣嘅講座。我知道原來有啲人訂咗沈旭輝 Patreon，但係原來收唔到通知，我哋會叫翻沈旭輝 Patreon 嘅同事咧就會通知翻大家咧有呢一個穩定幣嘅講座噶啦。另外咧有一個係10月嘅課程嚟嘅，不過呢個咧因為我哋今年新開，所以要早少少同大家宣傳，我哋開呢一個堅尼地文史哲學院啊，咁啊我哋就我哋近排終於儲夠錢啦，咁我哋做完經濟嘢之後咧，又要做翻啲自己想做嘅嘢啦，咁就Hugo Lai 黎博士咧就會同我哋做呢一個赤讀文組典雅中文書信閱讀同書寫8堂嘅課程2節嘅工作坊，咁咧就會係講下點樣可以寫到一篇典雅嘅中文書信出嚟，咁嗰2堂工作坊咧仲要係交功課嘅，你要話翻俾Hugo Lai 聽究竟你寫一份乜嘢啦，然後大家就互相評析一下，咁就希望咧就寫到一個靚嘅中文啊！即係我覺得呢個 Hugo 嘅工作係非常之強嘅，就係人在外，但係啲中文都要叻過啲中國人。非常好呢下真係非常好，非常好，因為係啊，即係禮失求諸野，大佬我哋真係要好好保留啲中華文化。咁我又賣2個廣告啦。咁啊，第一哇！呢個我哋 O 啊，以後我哋用呢個做開頭點啊，即係中國文化課程就叫禮失求諸野赤讀文組課程咁樣。冇錯，真係好重要，大佬你而家睇啲中文真係想嘔咁滯。咁就首先我同馮同學嘅研習班咧係會找數嘅，咁大家就拭目以待啦。第二咧就係頭先馮同學嗰邊咧就揾到多少咧就可以做翻啲中意啲嘢。我哋啲錢啊多都係要繼續揾嘅，所以咧財富 BB 班咧嗱，首先就好多謝各位網友支持啦。咁啊好多網友就好多 club 友就問好多問題嘅，所以今個禮拜咧係有3集都係同財富 BB 班有關嘅節目內容嚇，所以咧級友咧就可以敬請留意，多謝支持。有任何問題查詢意見咧，可以 message 我哋啦，或者 email 俾我哋 wealth@cstudio.media。多謝。OK， 好就咁樣，下集見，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㗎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感謝各位 club 友支持。近嚟好多網友查詢債券資訊，所以我哋財富 BB 班輯錄咗過去有關債券嘅內容，推出債券 BB 班課程，總共7小時嘅節目，包括3小時 Dr. 5嘅專訪輯錄，以及我 Kelvin 主講嘅入門課程。
涵蓋範圍由基礎知識、進階策略、長短債、企業債都包括在內。想認識債券嘅朋友，歡迎馬上訂購債券 BB 班上冊、下冊、全冊，經已喺2個 Patreon 平台嘅商店發售。如有任何查詢，歡迎電郵至 wealth@ccstudio.media。今日開始理財投資。